你生活好困苦，或者嗰個老細逼你，係咪等於我要承受嗰個成本先？即係你嘅方便係咪要落咗去我嘅唔方便嗰度咧？好多啲職業司機都係咁嘅。前排我都遇到個咁嘅情況，排隊跟住有一架車係唔過海嘅，前面嗰對咁嘅問佢啦，過唔過海啊？喂！第一個想唔過啊？係啦，因為佢問題，佢睇住呢件事發生噶嘛，佢就將自己代入咗之前嗰個度，即係你問到佢事咯，係咪交更啊？咁樣嘅嘢，但係嗰樣嘢咪就係將人哋嗰一個情緒又放咗喺自己嗰度，跟住將佢發泄咗喺第二啲唔啱嘅人嘅身上邊，呢個係真係嬲嬲地嘅，啲司機們係咁樣。我覺得最舒服，即係如果成件事咧最舒服嘅，除咗嗰啲旅客之外咧，我覺得就另外係喺我後面嗰架車，因為咧我喺嗰度等嘅期間咧，停車場又有車出啦，喺我後面咧就有一架車，咁我見到有位女士揸車嘅，咁我亦都見到佢咧做緊一啲手勢，同佢隔離嗰個人士喺度講緊咧，應該就係話有乜理由啊？搞錯啊？點解會喺前面攔住？因為我見到人啊，呢個係你諗，我當時啊，飛虎隊嗰啲啊，突擊嗰啲手勢啊，又快過啊，又理我，然之後下又點啊嗰啲咁樣。揸拳頭。我嗰時幾咁得閒啊！我得閒到左望右望，每日望再望到啊！依家喺教路過緊嚟。我見到佢講嘢同埋隻手咁樣，我話乜理由咁樣攔住喺度啊？嗰啲咁好啦，拜。咁跟住我就覺得佢最舒服就係有個人幫佢出咗嗰度，就係嗌不過係啦。點都好，頭先你同後面個司機咧都冇點咧，長響個安係好討厭嘅事情。哦，係啊，我都唔好多人中意嘅喎，即係你諗下，好多人喺呢邊你屋企下邊條內單程路嘅話，一有人會上落客或者耐啲嘅話，佢長響，但係你記住佢個安咧係即時候裝上，全部人都重500戶都會重晒，但係佢覺得好似好理所當然。如果佢係咁樣。